愛就要有情趣，我似特製膠水俾你黐，當你很空虛。世事冇咁絕對，過40仲要一位靚女兼有仔想追。他不愛你，你理得佢，輕空再收腹極進取。個個要回頭及你，中女也不需自卑，一於分身是躲避。Oh yeah yeah yeah，Sing lady，要讓 my sing lady，質素高，好比個硬漢子，率性溫柔，沒有瑕疵，最終變絆腳石，佢令你有出失戀一次。Oh yeah，Sing lady，要讓 my sing lady，可愛的一位美麗女子，相同失意。又再嘗試，最緊要自信自我，面對什麼輕鬆處置。Oh yeah，無需苦惱，你最自豪，屢戰屢敗再從事最美麗，my sing lady。我一早聽過現場真人表演啦，佢好中意嗰兩句詩，作咗首歌咯喎，我就叫佢錄咗嚟俾你聽啦。哦，原來咧係罪魁禍首。咩罪啊？罪大惡極㗎！你而家將一個好嘅女仔咧，拱到冇得翻轉頭啦！你唔好講嘢懶深奧咁啦，想講咩啊？嗱，我哋咧，唔係嚴格上嚟講係我啊，就決定咗用呢首歌做廣告歌。咁呢首歌係一定 hit 硬嘅。咁啊，圓圈咧跟住就會變得好出名。一個人出名咧，同出世係一樣，冇得翻轉頭。所以你就扮晒嘢，張紙跌咗落地下，俾阿圓圈見到啊！你個人真係好深謀遠慮嘅，真係。Well， 你係咪想都叫我一聲教主咁？我唔信教嘅，嗰兩首詩真係你寫嘅咩？你個樣就係咪好似首詩咁靚咧？可憐，可憐。可憐可憐可憐！哇，講咗成7次咁靚喎，6次。我見你好就對我六體投地，就埋你玩。玩咩咧？你幫我去勸阿圓圈唱呢首歌。即係你覺得自己係勸唔掂，要我去勸咁咯喎？呢單嘢要成功咧，唔係淨係要勸掂阿圓圈。我知，你驚嗰隻神雕咧？唔係驚，係好驚。我從來都唔敢睇小佢嘅破壞能力。咁你而家即係翳緊我咯喎，咁啊係咁要講翻聲唔該啦咁咯。你講咩啊？我錄低佢。唔該。You are welcome。做乜仲唔起身沖涼啊？要 check out 噶嘞噃。即係以前一啲都唔覺，而家越睇就越襟睇。你講我啊？你唔使我埋口乖，你想我陪你睇戲啫嘛。係咯，好唔好啊？唔好，戲院啲冷氣凍到死，而且都冇咩好嘢好睇啊。唔睇戲，我哋 shopping 啊。仲衰 shopping 我中意一個人㗎，我最怕就係等前搭後噶啦。樣樣都話唔好。呢度見面幾好啊，有咩問題啊？有乜咁好啫？啊，市區咁多好酒店你都唔揀，係要揀啲山卡拉嘅。最衰咧就係不見天日啊！一嚟到去做嗰啲嘢。我真係想我哋有翻啲正常嘅約會啊！男人同女人拍拖啊，最終目的都係想搞嗰件事嘅啫。咁我都好正常㗎喎，我哋而家只不過係少少跳一 step 啫。你驚俾人見到我哋拍拖啫嘛？傻豬嚟嘅，你知我係公眾人物嚟㗎，我有形象要顧㗎嘛。你係咪想我自己擦自己招牌啊？係啦係啦，次次都唔夠你講㗎啦。最多咁啦。同你食飯啦，好唔好？好好，食咩？日本菜。打邊爐。韓國燒蝦。樓下咖啡。又係樓下，我諗住食好啲㗎嘛。樓下咖啡嘅水準唔差㗎噃，快啲起身落去攞位啦。咁你咧？我要換衫啊嘛，跟住落嚟㗎啦。又係前後腳，又係驚撞到熟人。你係 gentleman 嚟㗎嘛，俾啲風度出嚟睇得唔得？係啦，純正，唔生。啊，
係啊，張律達。之前咧，我成日唔喺屋企，你過嚟陪下圓圈啦。唔該晒你喎。你知啊，佢冇乜朋友㗎，你得閒咪上嚟玩咯。啊 ，Winnie 好似近排有啲開心事發生咗咁喎，成個人都唔同晒，仲靚咗添。我都覺。每日都咁靚㗎啦。快食嘢啦。你有冇味？姑姐好鹹啊！好鹹。好鹹？好鹹。唔係啊，好甜啊！嗱，我覺得咧，女人通常變靚有兩個原因，第一啦，整容；第二，戀愛。咁咧，啲咁鹹嘅嘢都覺得甜嘅，應該係密運中嘅。你真係傻嘅，我原心啊點會拍拖啫？係你兩個錯覺啫嘛！啊，係啦，圓圈啊，你幾時翻工啊？我冇事啦，諗住聽日翻工。喂，有重要任務俾你。咩重要任務啊？我啱啱出院啫喎，我驚 handle 唔到喎。handle 到㗎，唱廣告歌。唔得，我唔掂㗎。咩唔得啫？我聽過你唱歌啦，好好啊！我已經將你推薦俾 client 㗎啦。你去試下啦，人一世唔係一世，幾多女仔係入娛樂圈啊？嗱，呢個就好機會啦。我都唔想入娛樂圈。叫你唱首歌啫嘛，唔使諗咁多嘢喎。怕醜啊！咪字，唔好怕字。呢個 project 係咪你負責嘅 Jennifer？嗯哼。關唔關嗰隻瘦蜢蜢嘅羅斯威爾事先？冇份。得，我代表應承你。唔好啊，姑姐。哎呀，而家唔係叫你開 concert，你大個女㗎啦，出去見下世面啦，成日屋企漚姑。姑姐啊。啊，仲有湯，得幫。好啊。你啊，又話好姊妹都唔幫下我嘅。唔會，我唔想幫你啊，係港男好想幫你啊。港男哥？嗯哼。其實個 project 咧係我同佢一齊嘅，不過費事講俾你姑姐聽咯。咁點解港男哥要揾我嘅？佢聽到你已經唱嗰兩句歌啊，覺得好有 feel，所以將佢變成歌詞，然之後揾人作曲俾你唱咯。不過港男哥咧真係好有才華㗎，佢可以做到啲咁靚嘅歌詞。咁你唱唔唱啊？如果你唔唱，其實我都唔逼你㗎。我唱啊！我好期待港男哥咧將嗰兩句歌詞點樣變成一首歌啊！喂，小強，你嗰個爆屎渠咧爆咗咁耐都未整好咧，其實你等大係大鑊過切爾諾貝爾嘅噃。其實整好咗㗎啦，但係咧又屋企又停電喎，咁啊住多幾日咯。哇！爆完屎渠又停電啦，咁遲啲會唔會有個郵差住咗入你間屋，好似你住咗入我哋間屋咁啊？兄弟有難攻無救急啫。喂，小強，你話有嘢問教主啊？係啊，阿教主啊，我有個朋友咧託我問你嘅，咁咧佢咧就話個朋友 A 咧就唔覺意咁樣偷咗朋友 B 嘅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但係咧朋友 A 又唔知點做。A 唔覺意偷咗 B 嘅嘢，咁啊好簡單啦 ，A 還翻俾 B 咪得咯。咪有時有啲嘢咧攞咗又還唔得翻嘅。攞咗還唔得翻，咁啊即係唔係一般物質啦。咁難道 A 係攞咗 B 個老婆 ？B 都未結婚。我未結婚㗎，咁啊難道 A 係攞咗 B 嘅身體某部分？你估捐人器官咩？最緊要就係咁而家 B 俾人攞咗啲嘢，佢自己有冇覺得唔高興先？冇喎，仲好 enjoy 喎。俾人攞咗嘢仲覺得好 enjoy 咧，世界上只有一樣嘢嘅啫，就唔係攞叫偷情啊！絕對唔會，絕對唔會，佢哋兩個兩情相悅。相遇定相悅啊？相悅。悅啊！小強啊，究竟邊個係 A， 邊個係 B 咧？教主啊，我咩都唔知啊，係聽住哥叫我問乜就問乜啫。使唔使咁坦白啊？閣下係阿 A。哎呀，忽然間報告，你哋買食啊？哇！遮住晒自己，真係俾人認出咩？你唔見出邊陽光好猛咩？我驚只有雀斑啊，梗係遮痕啲㗎啦。不如我全身俾你褸照頭擋下風啦，好嘛？好好笑，好幽默啊！埋單唔該。哇！咁快埋單都未落價，坐多一陣咯。我仔有嘢做啊，下次先啦。又下次幾時？唔使走啦，過嚟。我頭先啲房錢你已經俾咗㗎啦，依親應該係我㗎。我唔中意使男人錢㗎喎。咁你有冇問過我中唔中意使女人錢啊？
好心你唔好咁計較啦，邊個俾有咩所謂啫？哎呀，咩冇所謂啊？男人要尊嚴要面㗎。咁好啊，A A 制250。哎呀，咁咪得，最多咁啦，下次你㗎啦，又下次。去廁所啊！喂，哎呀，唔好啦，開估啦。都唔好玩嘅，你以前好玩啲。喂，今時唔同往日，我而家要收心養性啦。唔係嘛，修身養性，Ken 哥咁耐冇見，好掛住你喎。歌前歌後三不添，得閒我約你飲茶啦嚇。做乜咁急趕住走啫？咁耐冇見你，想同你聚下舊嘛。多謝夾小米啦。人哋仲想問你有咩 job 介紹添，你呢排仲有咩 project 啊？預埋我啊。阿港女啊，你覺得我個位？ Sorry 喎，唔知你係主人添，下次再約啊。你聽我解釋，唔係，走啦，唔係，你真係要聽我解釋嘅，唔係。喂，哎呀，唔該你啦，Wendy，你聽我解釋啦。係我同之前係拖過手，不過以前嘅事已經冇啦冇楞㗎啦，而家佢想揾嘢做先至纏住我啫嘛。我都冇叫你解釋 ，I just don't care。大家成年人嚟㗎啦，唔使咁認真㗎係嘛？你唔好俾我外表呃到你，以為我玩世不恭。其實我對每一段感情都好認真㗎。我知道，雖然你係我唯一嘅男人，但係你唔係我生活嘅唯一啊嘛。你都係啊，唔好將我咧睇到咁重。仲有啊，我而家呢個病咧唔受得壓力㗎，你知道嘛？你而家當我係乜嘢啊？男朋友咯，點估唔係女朋友啩？Wendy啊，你唔好玩我啦，我認真㗎。認真你咪輸咯，傻豬！唔好咁樣，笑翻笑翻。我梗係傻豬啦，如果唔係，我點會同你去開房啫？嘿，你唔准成日講俾人聽㗎噃。你都話我哋係大人嚟啦，咁我哋有乜嘢唔可以同人哋講先得㗎？你咁中意同人講，我就以後唔理你。仲有啊，你唔准咁黐身㗎，明唔明？明白啦。嗱，我唔聽話抵食一啖啦。合埋眼先啦。一啖咋？用多啖咯。咁你合實啲對眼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點解仲唔食啫？等咗好耐㗎啦，你唔好咁殘忍啦！快啲食多啖啦！走啊啦！點解你會喺度㗎？Wendy，教主神機妙算，叫我嚟及住你，知你有警棍㗎啦。原來同隻神雕嚟幽會，Kenji 哥幾時玩到咁重口味啊？愛情呢樣嘢係冇預告嘅，話嚟就嚟，呢叫做戀愛。你估教主接唔接受你呢個解釋咧嚇？喂，你想做賢仔？我唔會背叛教主嘅。你唔會背叛教主，係驚江南唔俾你黐飲黐食㗎啩？哦，Kenji 哥，你平時教我做人就飲水思源，知恩圖報啊！咁你同江南打小報告啊！等你睇到我哋兄弟反目，家破人亡，睇下你到時安唔安樂？睇你午夜夢回嗰陣時，會唔會內疚？Kenji 哥，唔係咁嚴重係嘛？唔會咁嚴重，係非常非常之嚴重啊！即係咩啊？你同我守呢個秘密，我先至係傷腦筋嘅老闆啊！我唔會難為你㗎。等我消化下先啦。使乜消化啫？飲晒佢啊！飲一支飲咁耐嘅你真係，打死都唔會講嘅，使逼我？好啦，第二支啦，我都唔想㗎。喂，佢哋咁蠢守住呢個秘密咩？你飲埋呢支先講啦。你發生咩事啊？聽住哥，我應承過你呢個秘密守口如瓶。我死咗嘅時候，你記得要做重啲白鴿。係，唔關你事，冇你嘅事啊！嗱，好簡單啫。佢話佢知道你一個秘密，咁我哋大家講咗㗎啦，做兄弟係嘛？如有隱瞞，點啊？一係你自己講出嚟咯。唔使，我講埋佢。講咪講咯，有乜大不了啫？係我同袁心生情，係偷偷先發展你下情啫嘛。點啊？得啦，任務完成啦。喂，攞翻嚟先啦，啲保利好貴㗎。喂，家姐要啲。我要瞓覺，咁我飲啦。你三個夾埋，做出大龍鳳雙，逼我招供，卑鄙！衰仔啊！你出埋我！Sorry 啊，我係為你好啫嘛。叫！你仲唔搞咩？當日我同你同一陣線，阻止阿小強脫離一火眼嘅魔掌，咁就輪到我哋勸你啦。大佬啊，呢隻神雕真係唔係普通人嚟嘅，佢六道眾生以外嘅嘢嚟㗎。嗱，我話嘅，如果你肯離開呢隻神雕，
我哋每人幫你揾一個靚模翻嚟。今日你哋揾啊！我出面大把貨，你以為我同袁生係禮親嘅咩？我要玩到佢喺個烏帳之中啊！我要玩殘佢，玩直佢，玩到佢不知爺爺，然後撇開佢。咁又唔使玩得咁盡。如果唔玩得咁盡啊，點為之玩啊？嚇！你以為我流啊？唉，好在頭先啲氣唔試啫。如果唔咩啊？咩啊？多位，過嚟食西餅啦！我買咗啲西餅請大家食嘅。哇！嚇，圓圈無端端請食餅，咩喜事啊？我想多謝你同 Jennifer 一直以嚟咁照顧我啊，所以請大家食餅咯。哇！咁你哋應該多謝我啊。人哋話多謝我哋啊。係啊。咁多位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之前入醫院咧要你哋做埋我嗰份，唔該晒。小強，請你食西餅。我都有份㗎，唔好啦，你入醫院都係我間接累你嘅，我仲邊有意思食你啲蛋糕咧？唔好咁講，全靠你咋。如果唔係你，我都唔會知道真相，我係俾人呃啦。我要多謝你就真。圓圈啊，其實呢件事咧唔關阿嬌事㗎。小強，咁打唔打牙膠？開會。得我哋兩個開咩會？兩個唔開得會嘅，低能嘅你。Sorry 啊，累到你俾人鬧添。剩翻件西餅，俾埋你食啊。呢件請阿嬌食啦，不如。唔好啦，費事俾人話我打牙膠啦。開會啊！你真係唔食啊？啊邊個，幫我影印咗份報價單佢，urgent 啊！順便幫我影印埋封信啦 ，urgent 啊！但係港南哥話我唔使做呢啲嘢嘅喎。但係我好忙，唔得閒啊嘛。人哋升咗真係港南哥嘅人，我哋唔可以使佢做嘢㗎。咁唔緊要啊，反正我都得閒嘅，等我做啊。咁就唔爭佢做埋我嗰份啦，唔該晒。咁不如佢幫你哋出埋你哋份糧啊？自己做飯啊！圓圈，入嚟。誒，我有叫你坐低咩？我叫你入嚟係抹窗、抹凳、抹台嘅。港南哥，我係咪做錯咗啲咩啊？你而家嘅 pose 係咩？Account executive。但係你做緊乜嘢咧 ？Executive 妹仔 ，Senior 阿四。我諗住舉手之勞啫。人人都恰你啊喺度，你知唔知個恰字係點嚟㗎？就係人哋開口你就岌頭，開岌開岌開恰，明唔明啊？咁點先至唔俾人恰啊？係啊，唔好去估人哋做乜嘢，等人哋嚟估你。啊邊個？咩事家豬？幫我去買啲咩翻嚟？哦，我而家即刻去。喂，買咩？酥皮蛋撻，凍咖啡多條。仲，我而家即刻去。哇，你好勁啊！你點知港南哥想要咩㗎？跟咗官咁耐，唔知官食乜咩？咁應該3點3下午茶時間，教主最中意食嘅就酥皮蛋撻，凍咖啡多條，啱啊，教主。You may excuse yourself. Thank you very much。我而家即刻去買。點解你叫佢做嘢，佢要同你講 thank you very much 嘅？因為我俾個機會俾佢估到我想要咩啊嘛。坐。不過要做到咁，除非好似你咁有魅力啦。咁有魅力好似我咁，當然係着數啦。但係呢個世界上咧，90%嘅人都係冇魅力，魅力係需要自己去建立。弊在啊，我係18%嘅透明人呢。透明人都唔係天生㗎，人哋睇唔到你，因為你睇唔到自己啊嘛。咁點先至可以俾人睇到自己啊？人際間最大嘅威力就係識得 say no。但係我份人咁心軟，俾人嗌兩嗌我就應承㗎啦。所以下次人哋嗌你嘅時候，你要識得借視線咯。借視線？借錢就有啫，點借視線啊？下次當你望人雙眼嘅時候，其實你唔係望住佢對眼，你係望住佢個鼻。鼻嘅英文係乜嘢 ？Nose。冇錯 ，nose 冇咗就係 no。你望住個鼻就提醒自己講 no。我哋練習一次。幫我買奶茶。No。No no no。上天台。No。Yes。你知唔知一個人行出嚟，就咁行出嚟，其實已經表現咗佢對自己身體邊部分係最有信心。譬如有一個人
佢對自己塊面係最有信心，佢會點行啊？俾全世界睇，係益你哋睇到我塊面冇？明白 ？OK， 又譬如你對自己嘅臀部，你覺得好有信心嘅，每一步，耶！益你哋，記住係益你哋呢種心態嚇，對自己有信心，係益人類。OK， 到你啦。係益下大家睇下你塊面先，好有信心，俾大家睇下。你唔係俾個天睇，俾人類睇，好啦，翻嚟俾個臀部大家睇下，幾靚嘅臀，嚟，唔好遮住佢，係有少少傷殘唔緊要，係靚臀就係靚臀，益大家，重心又喺後面嚇，益你哋，雖然向前行係益後面嚇。你表現得好好啊，你睇到嘛？好唔好睇唔緊要，最緊要係有自信。真係好好笑。你知嘛？笑好多時只係一種掩飾，係遮住自己嘅真感情啊！我哋而家就練習唔好笑，得唔得？OK， 我問你，你對阿嬌嘅感覺係點啊？你都仲笑，你望住我，你當我係阿嬌，你係咪好嬲我？點解得罪你啫？你都低能嘅，好，真感情。對唔住啊。水機冇水，撳極都冇水㗎啦，小姐。使居你講啊，我睇到啊。我幫你啦。唔使你幫啊。你好似佢哋咁都睇小我嘅。邊個得閒睇小你啊？家陣我自己想飲水得唔得？你唔好以為佢做埋啲咁嘅嘢咧，我會原諒你啊。我冇諗過，亦都唔需要你原諒我喎。你睇得自己太高啦。點啊？頭先啲歌詞 O 唔 OK 啊？失戀、苦戀、暗戀，是但有一戀咧，都夠催淚㗎啦。你而家三戀齊下，我冇到張歌詞我都想喊。咁冇嘢，我翻落去先啊。我冇嘢，你有嘢喎。邊有嘢啫？咁啊冇嘢，我話俾阿圓圈聽，份歌詞係你寫嘅咯。千祈唔好啊！你千祈唔好同佢講啊！鬧底啊！啱啱又咁酷，要佢原諒我根本就冇可能，反正都翻唔到轉頭咯。唯有得佢繼續憎我咪仲好。唔打就認輸啊！唔似你喎。圓圈鼓舞派嚟㗎嘛，封閉得自己太耐，唔識做翻個普通人。唯獨是佢憎我，完全冇掩飾到自己嘅情感。你而家真係話到明犧牲自己喺祭壇上面一隻沉默的羔羊。我冇咁偉大，我只係順水推舟啫。順水推，你係黃花崗第73烈士啊 ，brother。respect 咩啊 ？respect，要 respect 啊！介紹呢位圓圈。你好。我第一次入錄音室，希望大家多多指教。多多指教。你放鬆啲啦，唔使咁緊張啊！有我同港南喺度撐你啊嘛，唔使擔心。咁港南哥咧？佢告緊嚟㗎啦，你入去準備下先。家姐，嗱呢度咧有樽
川貝蜜糖茶，係我哋潤喉嘅。仲有啊，裏邊錄音室嘅冷氣好大嘅，有條圍巾喺度，好夠容易冷親。真係我好。喂，俾圓圈㗎。哦，咁我冇心機做嘢啊。咁又唔好，麻煩你幫我睇住佢啊。點啊？咁遲㗎，佢話一定要你嚟到先開始啊。OK 未啊 OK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嚟多次啊！望，唔好意思，吸輕，sorry 啊！喂，不如唞陣先啦。Jennifer，對唔住啊，你哋咁忙都抽時間陪我錄歌，我頭先又唱得咁差，點樣同我客人交代啊？傻妹嚟嘅，你又唔係職業歌手，第一次錄音梗係會緊張少少㗎啦，咁咪下次再錄過咯。我覺得我好對唔住廣南歌啊，佢作啲詞作得咁好，但係我唱成咁，死啦！我唔知佢而家諗乜咧，會唔會覺得我係唔盡力，或者以後唔揾我？唔知佢點諗我咧？咁樣咁緊張咁一輪嘴咁講咧，其他人聽到會以為你中意咗佢。不過講時講啊，我一聽到廣南歌3個字，我個心就會卜卜卜卜咁跳，有時咧仲會全身都發熱，好似發燒咁添啊！唔知道呢啲係咪叫做戀愛咧？一個人就咁嘅，愛慕同仰慕咧係兩樣嘢嚟嘅，但係啲感覺有少少似，但係當你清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呢種所謂戀愛嘅感覺其實係錯覺。我唔係好明喎，即係你好尊敬阿廣南啦，你當佢一個好似老師咁，你當佢係孔子，嗱即係。人人都好尊敬孔子噶嘛，但係除咗孔子嘅老婆之外，係冇人會愛上孔子噶嘛。咁查實孔子有冇老婆㗎？我中立先。明明唱得咁好。點解去錄音就失準呢？唉，長命高煲長命做，有冇興趣食粒頭啊？好喎！哇，真好靚喎！係咧，多謝。特登嚟氹女仔嘅咧。氹下自己唔得嘅。喂，氹女仔煮咗先食啊？食得氹我自然會氹嘅。咁點樣先為之值得氹咧？例如每件事都好努力嘅女仔咯，但係有陣時咧，努力會變成壓力㗎，所以放鬆啲。唉，個個都有份食，冇理由你冇份㗎，隨便喎。咖啡度，唔該。哇，點解有糖食嘅？我有冇份嘅咧嚇？啲無謂人擺低啫嘛，我都唔食嘅，你陳專攞去啊。無謂嘢啱晒我最中意 ，thank you。我係想知道嗰首歌究竟有咩問題嘅？點解阿圓圈會唱來唱去唱唔到啊？自己慢慢諗。你知點解？即係你請我 happy hour，咁我唔留低，咪都益咗你，又冇蝕底。你明明佢唔係唱唔到喎，佢喺 studio 先唱唔到啊！嗱，你哋咁好姊妹啊，你成日溝通㗎，交流下。我叫我諗嘢得唔得？我今日諗咗成日嘢，我頭風順多，我腦搞唔掂㗎。OK，我幫你撳下虎口，包掂。冇搞。嗱，你每一次幫啲剩女係咪都係咁上心啊？我又唔收人錢，如果我又唔努力，咁我做咩？唔係咧，即係有冇曾經一個 client 中意咗你，或者你中意咗個 client，即係嗰啲戲假情真、假戲真做嗰啲咧？中意？我唔知喎。唔知，唔肯講你咪唔知。唔係你中意呢家嘢咧，係由0到100㗎嘛，嗱唔討厭都叫中意啦。咁如果你買個法包請我食，我更中意。哇！你話買個法國別墅就好中意，你講緊邊種中意？遊花園啊！我意思話曾經
嗱，曾經啊，你有冇對一個 client 付出真感情？我真係答你唔到喎，因為我從來冇喎。例外都冇。有一個。邊個？你，即係我對你咧係有一種好特別嘅感情，係好似一個明星見到狗仔隊一樣。即係你仲有冇第啲嘢要問啊？你要問埋我有冇老婆啊？之前嚇有冇第啲仔女啊？你會講啊？咪不如交換啦！我問翻你啊，你第一次係幾時啊？唔係，不如講對上一次啊，佢撇你啊，定你撇佢啊？夠，我俾啲輕嘅你睇，好嘅，我專登影㗎。你睇圓圈喺屋企唱得幾好，喺朝度一句都唱唔到啊！所以咧喺佢屋企錄音掂晒，得嘅。Thank you so much。港南哥啊，你要我着到咁靚，我哋唔係要去錄音室咩？係去錄音室啊？着得靚啲，心情好啲，咪唱得好啲咯。我今次會努力㗎啦。唉，千祈唔好太努力啊！努力就即係緊張，你失敗咁就得㗎啦。咁好難㗎喎。你話咩啊？冇嘢啊，我會努力㗎啦。啊，唔係，我會冇咁努力。唔得㗎喎，我會努力得嚟又唔咁努力咯。啊，我有啲八仙果喺度啊，好潤喉嘅，有冇人想要？啊，我都帶咗一壺湯俾阿圓圈。唔係，呢個係自家製羅漢果雪梨茶。我鄉下係叫做雪梨湯嘅，得唔得？圓圈？多謝港南哥。你 ready 未 ？ready 啦。ready 咧，花女做嘢。做咩啊？除咗呢個，帶起呢個，轉右，係，再轉左，差唔多到啦。OK。你哋帶我去邊啊？嚟啦！得啦！原來翻嚟屋企啊！我仲以為你哋帶我去邊添。你翻屋企唱，你輕鬆好多嘛！我一路唱一路嚟蒸鯇魚啊！同埋我聽你唱歌咧，呢度唱最好聽。咁點解要着到咁靚啊？你着得靚，就蒸條鯇魚，條魚都靚啲啦。唱歌都一樣啫。咁好啊，我出去攞啲凳俾你哋坐。嚟！抵啦，一陣間我哋都出去噶啦，攞咩凳啫？係咯，你自己當平時咁唱 OK 啦。OK 啦。喂，嗰份歌詞咧，我覺得有幾句麻麻地，再改過啊？你覺得睇下點？睇下。教書啊，麻煩你一陣間同我俾個圓圈。反正咧，我覺得啲詞麻麻地，所以改過啲。你睇下得唔得？得啦。你唔睇就話得。我識甩牌，我就識甩詞噶啦，咁多愛叫緊我啦。咁食唔食得出啊？要睇對家嘅。啲詞改得好好啊，好有感情，好感動啊！咁我哋出去先，你慢慢培養情緒，加油！嗱，但係最緊要咧，陣間你唱歌嘅時候，你一定要全程眯埋眼，充分咁樣感受嗰份歌詞，然後將裡面嘅感情完全釋放出嚟。好啦，開始蒸魚啦，放鬆。
喎，你睇下，喺咁多人面前，你都唱得好好啊！而家唔好望任何嘢，淨係望住我，又放鬆啲，繼續蒸埋呢條魚。沒法子最初的無謂是盡數，便替你祝福禱告，望見你今天願望達到，會暗裏說聲好。我先至唔怯場，多謝你。我南哥，多謝你啊。OK， 睇鏡。Jennifer，可唔可以幫我同港南哥影張相啊？Sorry。死啦！一見到港南哥啲相，我個心就跳得好快添。唔通好似 Jennifer 所講？咁有冇曾經遇過個男仔你係有心跳嘅感覺咧？心跳？好似坐過山車咁。呢啲就係戀愛嘅感覺。喂，咩啊？衫又唔換又唔沖涼咁，諗住瞓啊？我開心得滯，瞓唔着啊！你今日表現得好好啊，好快變大歌星啫。你唔好笑我啦。不過咧，我可以喺咁多人面前表演，都算係奇蹟嚟㗎啦。所以好多謝你同埋港南哥。你多謝港南啦，所有嘢都係佢安排㗎。佢花咗好多心機咧，叫人佈置個舞台俾你㗎。港南哥咧真係教識咗我好多嘢㗎。我覺得我自己改變咗好多啊，唔知點樣報答佢好咧？你唔記得咗我講咩啦咩？尊敬佢，孔子啊嘛。但係我除咗尊敬佢之外，我覺得仲好似……哇！我未擦啊！臭臭地先未擦Jennifer，頭先咧你咪用手機錄咗條片嘅，可唔可以借俾我睇下？哦，喺手袋度借到。Thank you。港南哥。港南條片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小心棘着佢睇啊。原來港南哥咧飲醉酒個樣咁傻嘅喎。好耐㗎啦，識你之前嘅，咁我哋分別去朋友嘅婚禮，咁啊飲咗啲酒，咁就咁。我梗係知道你哋冇嘢啦，你兩個成日都拗頸，火星撞地球，諗起都好笑啊，點會有嘢啊？係啦，我都眼瞓啦，瞓覺咯。咁我去沖涼先啊。
一早又唔見人，電話又唔聽。廣南哥早晨。咁早等我食早餐？廣南哥啊，我有啲好緊要嘅嘢同你講啊。搞咩？我好中意你啊，咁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你跟我嚟！頭先袁軒同你講嘅所有嘢，我全部聽到晒。嗱，佢中意我係佢嘅事，你知我飲食習慣㗎，唔係話你想食我就俾你食㗎嘛。教主，你應承我，你唔好拒絕袁軒啊！你放手先。袁軒咁辛苦先至可以憑住唱歌得到大家認同，增加翻少少自信心。你而家就拒絕佢，就等於將一棵小小嘅幼苗坦坦咁踩死佢啊！我唔想啊！我唔想佢變翻透明人啊！你真係想我同阿袁軒一齊？你真係唔介意？你真係唔會後悔？就算上刀山落油鑊，我都唔會後悔嘅。如果你唔應承我嘅話，我唯有長跪不起啊！你有病啊！好彩我都有病，我應承你平身。多謝教主，多謝你。限量版嚟啊！犀利。望着你呼吸，輕輕的加快了，脈搏也會缺少。做密友只可天天開心笑笑，沒法辨誰重要。但抱歉我那時人實在亂了，做錯了更改不了。